大家好，我係 Dominic White， 我係星光大道扶輪社嘅前社長，我係2019年至2020年度嘅社長。我就2017年咧，我哋創社社長劉富成博士，咁佢嗰陣時就話創社，咁我係識佢太太嘅，佢就話不如你都嚟 join 我哋呢個社啦。咁至於點解入扶輪社咧，就因為我細個咧就已經有成日聽到扶輪社呢一個名㗎啦，我都聽我爹哋講咧，因為佢嗰陣時做記者嘅，就去扶輪社啊，有午餐例會啊，咁同埋我知道咧佢做社會服務嘅，咁所以我嗰陣時已經開始咧係已經參與一啲嘅慈善機構工作，咁我又話好啊，不如試下咯。我第一個印象咧就係覺得扶輪社都係好有規矩、好有程序嘅。參加例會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又有唱扶輪頌啦，又有敲鐘啦咁我哋嘅社咧就個個亦都會着翻晒正裝嘅。最記得就係開會嘅時候咧，唔係話淨係例會喎，我哋自己嗰個董事會咧都開成2個鐘頭。最近我哋搞一個活動咧，就係同一啲唔同嘅家庭咧，就影一啲家庭照啦。係有好多家庭佢哋都係叫晒全家人3代同堂，趁呢個機會咧，就大家一齊影張家庭照。通過一啲咁嘅安排，我哋可以令到佢哋聚埋一齊。咁嗰個感激啊，同埋嗰個歡欣咧，你係睇得出嘅嗰個眼神。梗係覺得好啦，就係因為有機會可以去做服務啦，亦都識到好多唔同嘅人。咁未來咧，我希望就係話，如果喺社方面係可以有用到我嘅地方，我隨時希望可以幫到手、貢獻到啦。咁同埋亦都希望可以試下自己我未做過嘅崗位咯，繼續係參與到社會嘅服務啦，同埋係俾翻一啲嘢回饋翻社會。通過我參與呢啲嘅社嘅活動啦，同埋服務啦，睇得到好多唔同嘅階層嘅人，佢哋經歷緊嘅事。通過扶輪社呢個家庭咧，有唔同嘅機會咧，除咗係服務咧，淨係增進自己嘅。希望大家亦都係可以加入我哋呢個大家庭，係改變自己，改變呢個世界。